我哋嘅頻道啊，咁咧今日咧我哋咧就會講一個好多人都經常講，但係又唔係好了解嘅話題，就係英國嘅福利制度啦。係咪真係養懶人呢？嗱，唔知你有冇聽過啲香港朋友咁講過？去到英國咧就唔使做嘅，政府派錢，醫療免費，住屋又有津貼，正到爆啊！咁係咪真係真嘅呢？英國人係咪真係靠福利生活嘅呢？定係其實福利嘅制度係為咗保障基層，幫助有需要嘅人？仲有啲人會話咁樣會唔會搞到啲人唔返工，政府蝕晒錢，搞到啲經濟都慢晒？有啲人講話福利其實係有一個良心同文明社會應有嘅制度。咁究竟福利嘅制度對英國嘅經濟有啲咩影響呢？究竟係養懶人啊，定係救急扶貧呢？今日就同大家一齊拆解一下。好，講到英國嘅福利制度咧，大家可能聽過一句英國福利國家嚟噶嘛。咁究竟咩叫做福利國家呢？簡單啲嚟講，英國係有一個政府主導保障人民基本生活同埋基本需要社會嘅制度。無論你係咩背景，貧窮富貴，只要你係英國居民，都可以享受到一啲基本嘅保障嘅。例如有啲咩呢？全民 NHS 醫療，唔使錢睇醫生。住院、手術、生仔都會免費嘅。嗱，不過唔使錢睇醫生就係事實，但係啲藥係要錢㗎。啲藥咧就每一種藥咧就而家係9磅一個嘅。咁第二個失業嘅救濟金啊，咁當然啦，講翻轉頭，如果你係有啲特別困難啊嗰啲咧，你係可以申請嗰個分齡嘅嚇，即係講緊一般人啊。一般人如果你冇特別困難嘅話咧，個藥費咧係要俾錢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醫院可能你話有啲好大病嗰啲，咁可能唔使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但係基本上你去睇一啲 GP 咧係要錢嘅。咁啊，失業救濟金啦，如果你冇公開嘅話咧，政府係會俾錢你頂住個頭先嘅。咁啊，低收入家庭嘅補貼啦，人工唔夠開支啦，政府會補翻個差額俾你嘅。福利屋啦嚇，即係 social house 啦，呢個好出名㗎啦。政府會提供一個平價嘅公屋俾有需要嘅人，所以 that's why 咧喺呢個國家咧，好多人都好早去生小朋友嘅，因為咧就算個小朋友咧有啲即係你冇屋住都好咧，佢都會俾間 social house 你嘅。所以即係呢啲係一個福利啦，係啊，即係屋係對於生育係好緊要㗎嘛。咁啊，免費教育啦，小學、中學都唔使俾錢㗎啦，仲有免費嘅學生餐、交通津貼等等嘅。咁啊，傷殘醫療嘅津貼啦，單親家庭嘅支援啦，長者津貼啦，就乜都有嘅。呢度嘅福利制度咧，其實咧就喺二戰之後咧，政府為咗重建社會同埋穩定人心而製出嚟嘅。咁咧，根據咧 report 嘅建議咧，目的就係打破咧呢個貧窮、疾病、無知、失業、居住惡呢個好唔好嘅地方嘅5大嘅社會問題。嗱，去到而家咧，政府每年大概用3至4成嘅預算咧，去到做呢個福利嘅開支嘅金額係真係超級之大嘅。聽到呢度咧，你可能會諗：哇，咁正嘅，今日咪真係唔使做咧？政府係咪包晒所有嘢咧？嗱，其實咧成件事就係冇咁簡單嘅。嗱，嚟到呢一度咧，要同大家講一下咧，就係咧當然我唔係啲乜嘢專家啊、社工啊嗰啲，大家即係略略呢條片聽一下好啦。咁啊，大概知一知。英國居民嗱，一定要係英國居民就一定係 citizen 啦 ，citizen 先會有呢一堆嘢嘅。嗱 resident 有另外一啲啦嚇，咁可能冇咁多啦。咁不過呢啲我唔知啦，係啦。咁啊，暫時呢條片都講住 resident 先嘅，唔係 citizen 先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好啦，繼續落，即係大家有興趣其他資料咧，要自己去 further 再 study 一下嘅。今日呢條片係大約講一講係有啲咩嘅啫。咁啊，講到英國嘅福利制度咧，最大嘅爭議咧就係。究竟係養懶人定係救急扶貧呢？嗱，其實咧喺英國入邊咧，呢個話題係最多人拗嘅。有啲人就話福利咁多咁正，邊係仲使翻工㗎？攞住政府錢，一世都唔使做啦。嗱，的而且確有好多呢啲人嘅。但係有另外一派人會話咧，即係基本嘅人權啦，人生有高有低啦，總有個制度去保障你啦，嚇唔會令你跌落谷底啦，嚇，甚至係真係好唔掂㗎。咁啊，起碼有個基本嘅生活保障啦。咁啊，支持福利制度嗰啲人會講話可以減少貧窮啦，就係減少貧窮呢一點係即係都係養懶人嘅其中一種啦嚇，保護弱勢社群啦，特別係病患者、單親家庭、長者同失業人士，咁呢啲一定要噶啦，令個社會穩定啲啦，唔會有人因為冇飯食而犯罪啦。咁呢樣嘢亦都係嘅，幫助啲人有基本嘅生活需要，然之後安心去揾工、讀書、照顧家庭啦。咁反對派就有另外一啲講法嘅，
覺得就係福利會令人哋懶散啦，咁呢個一定係真啦。長期攞住福利金就唔使返工，社會嘅生產力下降啦，咁呢個要好多嘅監察落去啦。政府要用好多個稅去養唔使做嘢嗰啲人，對勤力嗰啲人納稅係唔公平嘅。嗱，其實呢一點咧係可圈可點嘅，就勤力咧就唔代表你揾得錢多嘅，勤力亦都唔代表你納得稅多嘅。OK 有錢佬你都可以話佢係好唔勤力㗎，但係佢揾錢好多㗎喎，所以咧。即係呢一點就有可圈可點嘅，咁多個稅收養啲唔做嘢嘅人，咁但係唔做嘢嘅人有好多種嘅，有邊啲唔做嘢嘅人要養咧？即係你真係有問題嗰啲就梗係要養啦，係啦。另外冇問題嗰啲就要諗方法去到令佢可以重新投入翻個社會啦。咁啊，福利咧係會拖垮經濟嘅，政府年年都入不敷支啦。咁啊，仲有啲極端啲嘅講法咧，就係話英國某啲嘅地區咧出現咗幾代人都冇返過工噶啦，淨係靠政府啲錢嚟到過活，成為呢個福利嘅世代啊！咁講到底咧，成件事就好明顯就係冇黑同白啦。咁有啲人有失業、有病、有家庭嘅問題，需要去到短期幫助嘅福利，對佢嚟講係一個救命草嚟嘅，我絕對贊成嘅呢一啲係。咁咧，福利嘅制度設計得好唔好咧？的確係會有啲人即係叫做懶上癮啦。唔願意去翻身啦，咁呢個就當然係唔贊成啦。問題就唔係個福利有冇用呢個非常之好。點樣設計個福利，令到有需要嘅人可以攞到嗰個幫助，但係又唔會話造成一個依賴啦。呢點亦都就係佢哋設計福利制度嘅其中一個重中之重啦。咁不過暫時都有好多嘅所謂嘅漏洞啦去到俾人哋攞到嘅。咁呢條片就唔長講啦。咁而家英國嘅情況究竟係邊一邊咧？咁我哋睇一睇先。嗱，咁咧呢個嘅福利制度咧，對英國嘅經濟有啲咩影響？咁講下佢嘅正面同埋反面先。好處就係咧，即係提升消費力，有呢個基本嘅生活需要，咁所以佢就可以買嘢啦特別係一啲基層嘅人士啦，可以即係投入翻個生活嗰度啦，將啲錢呢個即係都唔係好大嘅 point 嚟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改善社會嘅穩定啦，因為啲人唔會有基本保障，就冇咁大壓力，咁就唔會話冇錢醫病、冇錢開飯，做一啲激烈嘅行為啦。第三就係保護勞工嘅權益啦，有個福利頂住先，咁就唔會話個打工仔俾個老闆咧當奴隸咁樣用，做唔掂可以辭職，即係有條路行，可以逼到啲公司提高翻一啲合理嘅人工同埋待遇俾佢啦。即係不過呢一點咧，就係咪逼到個公司可以提供呢個合理嘅人工同埋待遇咧？呢個就係另外一個話題啦。只不過可以咁講，人有三衰六旺，咁你有陣時冇嘢 do 嘅，要幫佢一幫佢嘅，咁呢個係明白同埋理解嘅，係啦。負面嗰邊當然係政府嘅開支大啦，同埋會削弱呢個勞動嘅意欲啦。當然亦都係會增加稅收噶啦。就 Brexit 之後咧，疫情咧係有啲新嘅挑戰嘅。Brexit 同埋呢個疫情啦。先講 Brexit 先。Brexit 咧就2016年嘅時候咧脫咗歐之後咧，咁就英鎊貶值啦，經濟比較動盪啲啦，投資都減少咗啦。失業率又攀升嘅，物價又貴咗嘅，政府嘅稅收係少咗嘅，但係福利嘅支出咧係冇減到嘅，啲錢係照派嘅，所以個財政就當然就好 worse 啦嚇。2020年嘅開始嘅時候，疫情就更加啦，係啦，頂住個失業潮，有大量嘅福利政策啦，緊急嘅福利提供啦，即係例如呢個放無薪假，但係政府照俾80%嘅人工，加碼失業救濟。撥錢俾 NHS 應付疫情啦，咁呢啲冇辦法噶啦，疫情其實個個國家都係咁上下噶啦，結果當然就係都係嗰句啦，財政爆晒燈啦，失業嘅救濟金就嚴格咗嘅，係啦，福利屋就排長咗，因為多人咗嘛，申請嘅條件都會收窄咗啦。而家英國嘅社會係有兩極化嘅，即係大家都會覺得財政咁差，福利就梗係要減啦，但唔係邊個去到找條數咧？但亦都有人覺得經濟差，政府當然要幫補下啲基層啦，就唔係好多人頂唔頂得順嘅。英國嘅福利政策咧面臨好多挑戰嘅，咁就喺有限嘅資源上面咧，要做到呢個有需要又可以幫到人，又唔會話真係搞彎嗰個社會嘅風氣啦。大家都覺得呢個英國嘅福利政策係好唔好咧？其實英國嘅福利咧制度咧就好似一個雙面刃咁樣嘅。一方面啦，可以幫到好多有需要嘅人啦，保障咗基層同埋弱勢啦，亦都令個社會唔咁易爆煲啦。但係另一方面咧，
佢帶嚟咗好多社會嘅依賴啦、財政嘅壓力啦，同埋有養懶人嘅爭議嘅。特別係疫情同埋脫歐之後，呢個制度就壓力更加之大啦。咁政府要喺救人嘅同時咧，同時又要救財政喎，咁啊真係唔易嘅，所以要俾心機揾多啲錢啦。其實咧，福利嘅制度本身係冇錯嘅，錯嘅係點樣用、點樣設計同埋點樣嘅執行啦，係要幫助有需要嘅人啦，定係防止人哋濫用嘅啫，又唔會話可以養懶。咁究竟即係呢個先係最難搞噶嘛？咁啊，大家覺得英國係要派多啲啊，定係要收緊啲呢？好啦，咁啊，無論邊一個社會都好啦，最緊要就係人人有保障，同埋個個有上進心嘅啫，就唔係靠福利過一世嘅。咁呢個社會先至健康啊，經濟先會行得順嘅。咁啊，大家有啲咩睇法？歡迎可以喺留言下面 comment share 俾我，同埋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你嘅支持就係對我最大嘅鼓勵啦。好，拜拜。